Bonjour, Madame et Monsieur. Hello，大家好，我就係文藝偵探。咁大約3日前，大前日，我就啱啱由法國南部飛翻嚟 LA。點解？因為之前嗰2個禮拜我就出席咗康城影展1年1度嘅康城影展 Festival de Cannes。Un attimo le chinazze adesso. OK。咁如果大家唔知道乜嘢叫做康城影展咧，康城影展係全世界最重要同埋最具影響力嘅一個影展。其實講真，呢一個康城影展係電影界嘅奧林匹克，因為每一年嘅5月，全世界各地唔同國家嘅最勁、最具影響力嘅導演、演員都會嚟一個海邊鎮、一個海港鎮康城嚟到上映呢啲戲。咁對我嚟講，康城係比呢啲咩奧斯卡獎呢啲嘢係重要得好多倍，因為呢一啲先係真正電影人聚集嘅地方，同埋真正電影人尊敬嘅嘢。反而奧斯卡獎係通常都係美國偏向美國、偏向美歐嘅。咁雖然康城都係好美歐，但係好多非常之出色嘅亞洲導演，楊德昌、王家衛、侯孝賢、黑澤清、黑澤明，都係康城影展嗰度爆出嚟嘅。咁今年去康城係我成世人第一次去康城影展，咁當然我係好緊張，都係非常之興奮。有好多戲我都想睇，咁卒之我係睇咗32套戲，而呢32套戲我係12日之內睇晒。而呢32套戲入邊，其中28套都係新出嘅戲，係全世界除咗去過康城影展之外嘅人都係未睇過嘅。咁所以我係覺得係好感恩，我可以出席到一個咁大型嘅 event， 我係作為一個電影愛好者，簡直係天堂。咁我係估唔到去呢個康城影展係會咁長，我知道係會辛苦嘅，但係我估唔到係會咁辛苦，因為我每日淨係瞓3至4個鐘頭，我朝早又睇一套戲，晏晝又睇一套戲，夜晚又睇一套戲，到呢個影展嘅第2個禮拜，我差唔多每套戲都想瞓覺，甚至瞓着覺，因為我真係好攰，而唔係我淨係一個係覺得咁辛苦。有陣時我瞓着覺，突然間扎醒，我望我左右邊2個人，佢哋都係瞓緊覺，因為出席呢個影展係真係好嘥體力，成日都排隊，成日都跑嚟跑去，一個戲院跑去另一個戲院，同埋我呢啲戲飛我係搶翻嚟嘅。我係喺嗰個網站不停咁樣 refresh 嗰個戲飛嘅網站，不停咁撳掣先撳到翻嚟。如果我撳唔到掣，如果我搶唔到張飛，我就要排隊。而我呢32套戲入邊有好幾套我都係排隊，好辛苦咁樣排幾個鐘頭先排到入去嗰間戲院嗰度睇到呢一套戲。咁我當然呢一條片我就冇咁多時間同埋冇咁多精力去講我對呢32套戲嘅評論。如果你想睇我對呢啲戲嘅評論，不妨 follow 我嘅 Letterboxd。但係我首先想講咧，就係《風林火山》係麥浚龍嘅新戲，同埋
係成個影展唯一一套首映嘅香港電影港產片。雖然係港產片咧，但係好明顯都係合拍片嘅一種。咁我係呢一套戲嘅全世界嘅首映嗰陣時候出席呢一套戲。嚇 That's like my 青春 like 初中嘅唱 K。I didn't know it was me。即係話羅佢1分半啫喎，通常拍得耐啲喎。哇，停啦！ Thank you everyone for having us and for coming here tonight. It's my greatest honor and I feel very blessed to have all of you here. Thank you. 我就見到麥浚龍導演、古天樂、張家輝同埋高圓圓出席，好可惜見唔到金城武同埋劉青雲，我真係好想要見到佢哋。咁呢一套戲嘅特別之處就係呢一套戲嘅製作已經發生咗8年，即係話其實講真，有好多麥浚龍嘅 fans 啦，有好多港產片嘅 fans 已經等呢套戲已經等咗8年。咁呢套戲終於出咗，而係好可惜，就係因為呢一套戲係成凌晨1點先開始播，咁所以好多人，包括我自己，都瞓着咗覺。我起碼呢套戲中間有部分係真係死咗，而坐我側邊嗰2條友都係瞓晒覺。咁所以呢條片唔係影評，我而家其實係冇資格評論呢一套戲，因為我係冇完全睇晒呢一套戲。咁所以我要返香港重睇一次，再刷多一次，先可以有信心去評論呢一套戲。反而我想講我睇呢套戲嘅經驗就係好攰、好眼瞓，但係我真係醒緊嗰陣時候睇到個位咧，我覺得啲美術指導、啲攝影係真係非常之靚，真係睇得出係好有深度，好落心機去起呢啲場景。但係我覺得個故事都係好一般，即係話都係好睇你有幾咁中意經典香港嘅警匪片。而當晚喺嗰間戲院入邊，我唔知觀眾入邊有幾多人係對香港警匪片有呢個知識嘅，即係話我唔知當晚有幾多人係睇過好多港產嘅警匪片。咁所以好多純粹中意電影嘅人就睇呢一套戲，但係又對港產片冇乜認識啦，可能就會覺得呢一套戲好悶、冇邏輯，
咁所以呢套戲而家係好多負評，好多人都俾呢套戲俾好低分。我係戥麥浚龍覺得有啲唔開心，即係話我都好想支持呢一套戲，但係的確喺我睇到嗰啲位咧，我覺得個故事都係有啲平庸，同埋啲角色嚟嚟去去都係差唔多，佢哋講嗰啲對白都係好簡陋嘅隱士，所以我都係唔係好清楚我對呢套戲嘅睇法，但係我覺得呢套戲其實都有好多進步嘅空間。但係 anyway， 我好希望有一日可以見到《風林火山》嘅導演版3個鐘頭、4個鐘頭，甚至7個鐘頭長嘅迷你電視劇，我係想睇，因為我覺得2個鐘頭係唔夠嘅，我覺得有好多嘢都 cut 走咗。咁好，除咗《風林火山》之外，有好多其他戲我都係好中意嘅，包括有套伊朗嘅戲，導演係 Jafar Panahi， 套戲嘅名叫做 A Simple Accident， 而家正式嘅英文名叫做 It Was Just an Accident， 這只是一場意外。呢套戲係成個影展我第2名最中意嘅戲，因為呢個導演 Jafar Panahi 佢係用一個好黑色幽默嘅方法嚟到探索伊朗殘酷嘅政治僵局。咁當然 Jafar Panahi 佢已經拍過好多戲，同埋如果大家唔知咧 Jafar Panahi 佢係俾伊朗政府禁咗拍戲，咁所以呢一套戲其實係違法之內拍出嚟嘅，佢係唔合法而拍呢套戲，但係佢呢種咁勇敢，為咗表揚自己嘅藝術，同埋為咗講呢個故事，佢係犧牲咗自己嘅安全。咁所以呢樣嘢我係好中意，佢贏咗金鐘女獎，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另外，我第3名最中意戲係 Lynn Ramsey 最新嘅 Die My Love。咁呢一套戲係最主要係 Jennifer Lawrence 同埋 Robert Pattinson 佢哋兩夫婦佢哋嘅衝擊，特別係 Jennifer Lawrence 佢個角色係啱啱生咗仔，而佢生完仔之後，佢經歷嘅抑鬱症，佢嘅經歷嘅瘋狂，都係完全流露晒出嚟，係一個好 intense、好大打擊嘅一套戲。第4名我最中意係挪威最新嘅戲 Sentimental Value， 挪威文叫做 Affektionsverdi， 導演係 Joachim Trier。呢套戲係一個好有感情而好有人性嘅一套戲，而嗰啲戲份 Renate Reinsve、Stellan Skarsgård 全部都做得非常之好。第5名最中意嘅戲係叫做 Magellan。呢套戲係一套古裝片，係講緊15世紀、16世紀當時葡萄牙有個探險家叫做 Magellan。咁呢個葡萄牙嘅探險家係一個衰人嚟嘅，佢嚟到好多地方，好多亞洲嘅地方，澳門、香港，我唔知係咪 exactly 同一個人，但係我知道當時15世紀、16世紀嘅葡萄牙帝國係有嚟過東南亞同埋東亞，而係有統治殖民過好多地方。咁呢套戲就係講佢點樣統治菲律賓，咁都係用一個好文藝同埋好有趣嘅手法嚟到解剖統治殖民呢個咁殘酷嘅歷史。而呢個導演 Lav Diaz 佢係一個菲律賓嘅導演，而呢套戲係差唔多3個鐘頭長，對佢嚟講3個鐘頭係非常之短，因為佢不嬲拍過嘅戲都係起碼5至10個鐘頭咁長，但係佢用嘅手法，佢嗰種慢鏡，佢嗰種 slow cinema， 我不嬲都係好欣賞同埋好尊重。
呢套戲完咗之後，我喺個戲院出邊撞到 Lav Diaz，跟住同佢講咗一兩句嘢，同佢影咗張相，咁所以我係好開心嘅。而我特別想提一套戲叫做《左撇子女孩》，係一個台灣同埋美國嘅合拍片，導演係周時競，而周時競同佢合作嘅就係上年奧斯卡獎贏 Best Director、Best Picture 嘅 Sean Baker， 佢哋兩個人起埋一齊就拍咗呢個 Left-Handed Girl 左撇子女孩。And I wish you guys can enjoy the movie and like this movie. Thank you. 咁當然呢套戲係非常之 Sean Baker， 即係話呢套戲講嘅題材，講嗰種 social realism 嗰種真實感係好 Sean Baker， 但係呢套戲個節奏係好有電感，同埋啲氣氛題材全部都做得非常之好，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有一日都可以喺戲院睇到呢一套左撇子女孩 Left-Handed Girl。但係成個影展我最期待嘅一套戲，而亦都係我最中意嗰套戲，就係最新嘅中國電影不禁 B 間嘅狂野時代，英文叫 Resurrection。我好中意不禁佢之前嗰兩套戲，一套叫路邊野餐2015年，另一套係2018年嘅地球上最後的夜晚，地球最後的夜晚。而呢兩套戲都係好有詩意，好慢，而慢係好似一場夢境咁慢。但係不禁最新嘅戲《狂野時代》係真係好撚狂野，真係非常之瘋狂。有人插隊，有人插隊，跟住俾人屌緊啊！係啊，好啊！哦，發生咩事？但這些shit！ 牛逼！牛逼！一啲都唔慢，係慢但係都唔慢，係唔知點解釋，因為成套戲真係完全唔 make sense。我覺得嗰晚首映嗰晚啦，我都喺嗰度，我為咗呢一套戲排隊排咗7個鐘頭。我覺得嗰晚係冇一個人、冇一個影評、冇一個觀眾都 get 到呢一套戲，因為呢套戲實在太撚癲，係完全零邏輯、零 logic。但係同一時間呢套戲都係表明係幾場夢連埋一齊而砌出嚟嘅一套戲，咁所以唔 make sense 係都某程度上都 make sense 嘅。但係 anyway make 唔 make sense 都好，呢套戲嘅美術指導、呢套戲嘅拍攝、呢套戲嘅場景佈置、呢套戲嘅質素係高到超標。我覺得不禁係而家呢個時代其中一位最重要同埋最有趣嘅導演。我識一個人喺間酒店入邊撞到不禁，我真係有啲羨慕，因為我都好想要見不禁，問佢一兩句，同佢講我有幾咁中意佢嗰啲電影。但係我覺得《狂野時代》係值得2刷、3刷、4刷，因為我真係睇唔明，我想要再睇多幾次，再體驗翻呢一種狂野嘅過山車，先再認真咁樣評論同埋感受呢一套戲。好，大家睇過呢條片，去過康城未？未去過康城，話俾我聽，咁多戲入邊最期待邊幾套戲？Comment like share，多謝收睇，後會有期。